大家好，今日我做咗一個我想做咗好耐嘅視頻，我想講一講我哋廣式飲茶裏邊嘅蝦餃燒賣叉燒包。講到呢度，我突然間諗起我細個嗰時，廣州茶樓啲服務員咧係喺前邊掛一個大嘅收鍋，咁啊一路行一路嗌叉燒包。依家點心師包緊嘅係小籠包，你留意睇睇小籠包嘅皮係點樣嘅。我今日呢個視頻係喺廣州嘅鹿鳴酒家拍嘅，因為依家好多酒樓為咗降成本，佢係用半成品，咁佢用半成品我就拍唔到手工製作啦。而鹿鳴酒家所有嘅點心都係純手工製作嘅，所以好多謝鹿鳴酒家。依家你再睇到點心師一嚿嚿放喺度嘅麵粉團就係叉燒包嘅皮啦。我哋平時有冇留意叉燒包嘅皮真係同所有嘅包都唔一樣嘅？點解呢？因為叉燒包嘅麵粉呢係用老麵發酵同埋鹼水相調配嘅，所以佢一蒸完之後呢就好似朵花咁裂開三份嘅。如果有外省嘅朋友問你，你哋廣州人飲茶係食乜嘢㗎？咁你一般順口就會答佢蝦餃燒賣叉燒包。而我哋廣州人經常講嘅一盅兩件嘅標配呢，就係叉燒包同埋燒賣，可見叉燒包喺我哋粵式茶點裏邊有好高地位㗎。曾師傅，你哋呢啲叉燒包嘅餡料有咩特別啊？我哋呢啲嘢咧就係用一字梅做叉燒嘅，咁然後咧就係混合到我啲秘製叉燒麵，咁啊再用最傳統個方法做嗰啲叉燒包皮，咁啊所以咧食出嚟咧就係會有種奶香味嘅，就係種發酵奶香味啊。哦，鹹甜嘅。睇見叉燒包已經蒸好啦，佢係裂開三份嘅，好似一朵花咁，寓意就係笑口常開。我睇到曾師傅又喺度猜皮啦，而且佢猜得好肉緊啊！佢話呢啲叫拉筋，佢猜緊嘅係蝦餃嘅水晶皮。哇！呢啲蝦餃個餡咁大隻蝦嘅，曾師傅話佢哋鹿鳴酒家嘅蝦餃全部都係用海蝦嘅。依家你睇曾師傅係一下一下咁接埋呢個蝦餃，按傳統嚟計咧，蝦餃係要接12度嘅，然之後佢用牙剪剪一下，咁剪出嚟咧，你睇見佢嗰個形狀就好似個蜘蛛肚咁啦，係咪好形象啊？我哋通常講食蝦餃可以睇出呢個酒樓嘅水平嘅高低，而蝦餃亦都好考驗點心師嘅功力噶。依家點心師捏緊嘅呢隻就係乾蒸嘅餡咧就係豬肉加鮮蝦，咁有啲酒樓咧喺面上係放蝦子，而鹿鳴酒家咧喺面上再放多一隻鮮蝦。乾蒸咧就好細隻下嘅啫，講究嘅係一啖一隻鮮爽大牙。乾蒸燒賣嘅外皮係用雞蛋做嘅蛋皮，所以佢係黃色嘅。啱先我哋已經睇咗蝦餃燒賣叉燒包啦，呢3種嘅外皮完全係唔一樣嘅，所以話我哋粵菜有幾講究呢？據講蝦餃燒賣叉燒包仲有蛋撻係並稱我哋廣式早茶裏邊嘅4大天王，亦都係我哋經常講嘅一盅兩件嘅靈魂，亦都係我哋廣式茶點嘅代表。經過咁多年嘅發展，我哋粵式早茶嘅茶點品種係越嚟越多啦。你去一間稍為好啲嘅酒樓去飲茶，100幾個品種係閒閒地。依家師傅擠緊嘅係芝士，咁呢一款點心呢，就係芝士烤貝貝南瓜。講起點心呢個詞，我同大家講一個真實嘅笑話。有一次我打網約車，咁網約車司機係講普通話嘅，咁佢問咗我個問題，佢就話：你哋廣州人飲茶點解食個早餐都咁複雜嘅呢？點解食啲麵包蛋糕都要上酒樓呢？吓？我話麵包蛋糕，他說對呀，你們不是喝茶吃點心嗎？點心吓？點心係啊，我哋飲茶的確係食點心啊，但係我哋飲茶嘅點心唔係普通話裏邊麵包蛋糕嘅點心啊，大佬。可能呢一位司機朋友係嚟自於比較細啲嘅城市，佢唔了解我哋粵式飲茶，我哋飲茶到底係飲咩茶，我哋食點心到底係食咩點心，所以我希望有更多嘅講普通話嘅朋友、外省嘅朋友睇到我呢個視頻。我細個嗰時，媽媽係經常煎薄餐俾我哋食嘅。咁依家上酒樓飲茶，薄餐嘅品種已經越嚟越多嘅啦。呢一款就係鹿鳴酒家嘅薄餐，好似變到同我哋以前傳統嘅薄餐都唔一樣啦。連蝦餃都有變化啦。呢款係避風塘炒蝦餃，好似鹿鳴酒家呢種喺廣州人心目中好有歷史嘅老字號酒家咧，佢所有嘅點心都係手工製作，咁佢上台嘅時間咧係會慢啲嘅。廣州人係最中意飲茶，甚至日日飲茶。而喺以前廣州嘅每一間酒樓都有自己最特色嘅一個品種，因為以前所有嘅點心都係自己做噶嘛，冇預製菜，冇統一嘅廠出噶嘛，而所有嘅品種都係自己做，就算同一個品種，每一間酒樓嘅做法可能都唔一樣。比如話叉燒包嘅醬料配方、燒賣嘅餡料組成，都係每一間茶樓嘅秘方嚟嘅。隨住依家餐飲競爭越嚟越激烈，為咗降低成本，咁啊好多酒樓係用半成品咧，亦都係我哋俗稱嘅預製菜。特別依家廣州係開咗好多連鎖嘅專門飲茶嘅酒樓，如果全部都係用廠出，全部都係用預製菜，帶嚟嘅後果就係我哋嘅口感冇差異化啦，每個酒樓亦都冇咗自己嘅特色啦。
得閒飲杯茶，食個包，去飲茶咯。我哋廣州人飲茶唔單止係食飽咁簡單，更重要嘅就係飲茶嘅呢個場所，其實係我哋廣州人嘅一個社交場所，係我哋一個精神寄託。我啱先喺本書度睇到一個詞，廣府茶樓以示文化，以示文化。依間係位於麓湖，好有廣州故事嘅鹿鳴酒家。得閒過嚟飲茶啦，多謝你嘅點讚，拜拜。